早晨啊，我係 Crystal，welcome back to my channel。咁今日咧就係11月7號，而家係朝頭早嘅8點21分。咁我啱啱就起身啦，跟住而家準備落去食早餐。咁我帶你落去睇下 hotel 呢度嘅早餐係點樣嘅。我哋 let's go。就喺個船上邊度 tour 緊。咁我哋而家就嚟到 Burano 啦，睇下後邊。超多呢啲唔同顏色嘅屋仔啦！今朝出門口嘅時候咧，仲係非常之凍啦，所以就已經攬晒頸巾，着住外套咁樣。跟住而家12點開始出太陽咯，所以而家睇到個天氣咧就係非常之靚。我哋本身仲擔心我嚟到嘅時候會落雨咯，好在而家暫時都仲 OK 啫。我哋啱啱就食完晏啦，而家又坐翻隻船，翻去我哋即間酒店。但係我哋諗住應該去翻去酒店之前，可能會去一間museum度睇一睇。就嚟到個 museum 啦，準備入去啦！咁啱啱就行完嗰個 museum 啦，咁佢而家呢個 exhibition 咧就係 Dancing with Myself。咁而家我哋就係行緊返去酒店度，因為我哋今日成日咧都係即係船上邊啦，咁就係一個 boat tour。咁就係咧，而家我哋就真正喺度行下，而且喺呢度啲 buildings 同 buildings 之間嘅空隙其實佢好少咯，嗱，其實好窄。咁而家行咗大約20分鐘，經過咗幾個唔同嘅 plaza， 我哋而家開始有少少唔知道方向，因為呢度咧啲路咧就唔係好似香港或者溫哥華咁樣，就係好直接嘅。我哋係要穿梭唔同嘅小屋啦。跟住而家只不過係5點鐘，但係天色已經暗晒咯。跟住睇周圍呢度其實冇燈嘅咯。好彩我係同行嘅人一齊行，所以先至冇咁驚。如果我諗我夜晚一定唔會自己咁樣行法咯。再 update 下
我哋再行多大約15分鐘，我哋終於揾到我哋間酒店啦！原來我哋其實就係幾步 away， 原來係喺呢度。好，咁我哋而家入去休息下。Thank you。咁我哋夜晚7點半再食晚餐，陣間見。Hello， 好啦，而家咧就係7點24分啦。5點左右嘅時候，咁我就翻嚟 hotel 呢度啦。本身我就諗住我開始讀書啊，或者係再做功課嘅，因為諗住有少少時間啊嘛。點知呢，打開部電腦之後，唔到10分鐘我就已經瞓着咗，1分我啱啱先至起身。咁而家所以仲係有少少未完全清醒嘅狀態下。咁但係而家就係準備落去樓下間餐廳度，咁會有翻其他人咁一齊食晚餐。咁我哋食完晚餐再翻嚟再傾啦。本身我係食晚餐先啦，但係咧，我而家入咗嚟一間房咧，咁就係我哋同其中一個人咧，咁就住喺呢間房。本身我冇諗住話再拍另一個 room tour， 因為我琴日又拍一個我自己間房噶啦，但我一入到嚟呢度就，哇，完全唔得！呢一個位咧，其實只不過係一個 living room 啦，咁就係有一個 area 俾啲人坐喺度可能 socialize 啊。跟住咧，佢呢度已經有自己有2間廁所，第一間咧就係咁樣一間好普通，就咁一個洗手盆同埋一個廁格喺呢個後邊嘅，但係另一間咧。係啊，冇錯，係要咁樣成日穿過晒唔同嘅門啦。跟住呢度就嚟到第2間廁所，你睇下，間廁所本身已經大過我間房咯。哇！而且佢呢度仲有個衣帽間啦，衣帽間係周圍全部都係有鏡嘅。哇！我啱啱頭先第一眼入嚟嘅時候，我係完全控制唔到。跟住住呢間房嘅人本身就話，佢琴日嚟到嘅時候咧，揾嗰啲燈仔咧已經揾唔到啦，因為太多啦，實在。嘿！咁我哋而家就繼續參觀唔同嘅房。啱啱就係由我dinner度翻嚟啦。頭先個餐真係非常之滿足，而且好飽。咁同行嘅其中一個 partner 咧，咁佢就係對酒比較有認識啦。咁佢都全程我哋食飯嘅時候，咁都有試到唔同酒啦。咁佢都教咗一個 technique，就係當你飲酒嘅時候咧，你飲咗一啖啦，咁你要吸一吸啖氣，等啲空氣入到你個口度，令到個酒精揮發。咁所以當你咁樣做嘅時候，真係你會覺得有個 difference。咁今次呢個旅程又學到一個新嘅知識啦。今日全程真係好滿足咯，即係我哋又坐喺個 boat 度，有個 boat tour 啦，跟住亦都去咗玻璃島，咁又睇咗人哋點樣整玻璃。咁呢段片就 summarize 咗我喺 Venice 嘅第1日，聽日會繼續去另一個地區啦。咁我哋聽日嘅 vlog 再見啦，拜拜。之後9點半，而家仲等緊其他人，即係坐咗喺 lobby 度，諗住俾你哋睇個 lobby。呢度全部嘅 view 咧都係好典型宮廷 feel。而家咧就啱啱離開咗酒店啦，咁我哋而家就係步行緊去一間 museum，再去睇另一個 exhibition。咁我哋預測咧，咁樣行過去應該大約係15分鐘嘅。啱啱出到嚟嘅感覺，覺得好似有少少大霧咯。呢個就係琴晚我哋喺度嘗試揾翻我哋嘅 direction 嘅地方。其實就咁睇個水，個 level 其實都幾高下。
掃到行人路嘅嗰個位置咯。我哋去到啦！啱啱我哋就去完嗰個廟先啦，裏邊好多嘅畫，其實都有啲令人睇到，真係有好多畫都係完全冇真係一個意思啊，淨係好多唔同嘅畫嘅顏色，好似求其3個細路仔畫畫咁樣樣咯。所以我哋開始就幫全部嘅畫就改晒啲好奇怪嘅名。有幅畫咧就係全部黑色嚟嘅，但係咧就好似有張台，跟住有一個人咧就話：哦，嗰個好似係一隻貓，但係隻貓係正方形嘅。即係我開始就係睇到亂咁改名咯。而家我哋就行緊喺一個 plaza 度。哇！呢間係賣嗰啲面具㗎。我哋琴晚咧喺我哋酒店，我諗住去食飯嘅時候，就見到大人咧全部就 dress up晒，跟住又帶埋個面膜，即係佢哋就去嗰啲 masquerade。我哋終於嚟到呢個 plaza 啦，但係你睇下一半嘅地咧都係水漬咯，1-2個星期前呢度直接係水浸啊嘛，所以呢度啲人咧全部人都企晒喺一邊。就超多人，因為應該就係遊客區咯，跟住後邊咧就有啲人坐嗰啲船啦。而且啲船望落都係比較貴族啲，即係嗰啲凳啊係有啲絲絨嘅質料啊。我相信我哋而家係去食晏，或者係揾間 cafe 坐低。我哋而家就嚟到一條街，全部都係購物嘅地方啦，超級多人。而家啲水開始又流上嚟啦。跟住通常如果啲水咁樣升到上嚟嘅話咧，嗰度就有條橋仔咁樣，會俾人哋可以行咯。Because of the machine. Just go. Oh, is that what? Okay, we're not looking. Don't make her nervous. Again, he's just staring straight at me. He doesn't even look. There's no expression. Nothing but pure support. It's faintly benign. Everyone just look at your food. How was that? Don't even care. Look at your food. Don't look there. No, I didn't hear the noise. You didn't do it at all. Yes, What's that? You look like a cat. Yeah. Well, you have to do the noise. Like super. Come on, again. 因為琴日我哋飲酒啦，跟住我咪話有一個人教咗我哋點樣飲酒，要吸少少空氣入去㗎嘛。咁而家佢哋就話，因為我仲未有 film 到呢樣嘢，所以佢哋而家全部人咧就係喺望住我嘅情況下，跟住逼我飲酒。咁我而家咧就係需要做個聲音。That's gold. No. Yes. Because it's soda. Hello， 我哋又換咗一個新嘅背景啦，因為我又嚟到一個新嘅地方。後尾我哋食完午餐之後呢，咁我哋就坐咗大約2個鐘車程嚟到距離威尼斯2個鐘嘅一個地方。
今次呢一條片應該就會去到呢度。如果大家中意呢條片嘅，可以俾個 like 我，同埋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啦。如果有啲咩都可以喺下邊留言話俾我聽。咁我哋如無意外，應該喺下一條片會再見嘅。好啦，拜拜。